喺寶林寺出嚟先發覺原來有巴士站，有早知一定搭巴士過嚟，但係搵唔到嘛。而家梗係唔去返之前咁荒蕪嘅區榮北路站啦，是但揀個順德一中路站落車，點知仲荒蕪，成日都要愁三餐去邊度食。而家唯有搭車去另一個地鐵站順德歡樂海岸站，畢竟都係一個旅遊區，冇理由冇嘢食嘅啩呢度。我都係叫車站職員推介嘅啫，佢話呢度有個好大型嘅商場叫做歡樂海岸 Plus， 咁就實在太好啦，因為我餓過鬼。睇下呢個商場有咩睇先。蛇妖好醜樣啊！哇！呢個咩 design 嚟嘅？係咪一條龍呢？似龍非龍，似花非花嘅 design。喺商場嘅頂樓呢，有諾曼冰雪王國，以英倫歌德風場景沉浸式嘅體驗為核心創意，還原冰雪王國品牌故事中獨特嘅環境。揾食揾咗成粒鐘，結果去港式冰室食豬扒蛋飯。本身我都想寫我 YouTube channel 落去呢個許願牆嗰度，但 YouTube 喺中國都被 ban 咗啦，寫嚟都冇意思。商場出邊連住順豐街都係好多嘢食嘅，但我對呢條街呢係非常之唔好印象。我已經坐咗落某間食肆裏邊噶啦，要 QR code 掃碼點餐，但用 Alipay HK 係開唔到佢哋嗰啲網站嘅。咁問個侍應可唔可以幫我哋人手點餐，跟住 Alipay 付款啊？佢話唔得喎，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真係唔 OK。走記，下條片見。